咁啊，電話號碼28927889，陣間我哋再聽聽下一位朋友 Stephen 嘅電話，但我想聽下君先。好啦，嚟料咯，嚟料咯，地產嘢啊。地產，邊單先？地產都七七八八噶啦，last 嗰單大結局啦。而家講係嘛？好唔好啊？好嚟嚟，就係講翻點樣猛法都好。粉嶺係啦，OK，咁大結局個禮啦，而家好啊。咁嗰個單位上次講到係傾唔成啦，即係埋雕唔到咁樣啦，使唔使講翻啲？講翻少少啊，少少係啦，少少咯。嗰個單位啦，即係業主就養個鬼仔，係啦。咁咧就一隻唔夠就養咗唔知幾多隻啦，咁就結果都要大戰過後，即係請啲神過嚟作法啦，咁樣走咗嘅業主都，咁就一直放盤，咁就我就唔推介噶啦，咁我師兄咧就唔信邪，咁就介紹到一個單位俾佢某個客。嗱，最重要喺裏邊呢個櫃嘅裏邊就有啲道袍啦，係啦，最重要呢樣嘢啦。擺一陣，咁以下落嚟嗰啲個過程都關嗰件袍事嘅。係。咁好啦，咁我師兄咧就介紹到個單位俾個客睇啦，咁跟住之後就傾唔成嗰次就，嗰個業主咧就揾翻我，咁佢就因為一直攞個 follow 個業主，咁佢就話不如你揾翻個客，你同佢傾頭先唔俾佢嘅嘢，我都盡量俾佢啦，佢要求嘅嘢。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同個師兄講，我話喂咁樣個業主但係我哋知道，即係佢個客係佢嘅，我哋唔鬥得噶嘛。係啊。咁徵求咗佢同意之後咧，佢話我都好難搞啊呢單嘢，最好你搞掂佢啦。咁同我講，咁我究竟發生咩事？你一五一十同我講。原來咧喺我唔在場嘅情況下，佢上過去2次呢個單位，咁。即係可能佢都神推鬼，我唔知點解。咁佢就入頭上過一次咧，就係個客已經當然未嚟啦。我同佢係未曾話啲燈自己熄嘅，未曾咩嘅時候，佢係上咗去第一次嘅情況下咧，就係佢手多係開咗個櫃，佢明知個櫃裏邊係有道士袍嘅，亦都有道符嘅。佢就手多開咗，佢諗住睇下嘅啫。咁個道符咧就應風而跌咗落嚟，即係佢開個門有風噶嘛。但係道符係貼咗喺度嘅。其實係。黐咗喺嗰堆帽度嘅啫，即係唔知用啲咩黐啦，咁就跌咗落嚟，咁佢就驚，佢就甩手就諗都唔諗就拿起，即係執翻去就諗住擺翻上去，咁就擺唔到，跌翻落嚟，擺幾都唔得，咁佢咧就擺低咗道符喺翻衣櫃裏邊，閂翻道門，就落去就係攞啲物料之類啦，膠紙之類啦，黐翻上去，諗住黐翻，咁佢上到去啦，第二次上去佢話我想黐翻㗎，但係咧又唔知即係可能驚得滯啦，咁個膠紙搣咗落去咧，就黐住咗道符啦。咁黐嗰張帽咧就唔得，佢就搣翻落嚟，大力得滯，就連張符都搣爛咗。哎呀，大件事啦，就驚啦，符都搣爛。跟住我話咁點啊？佢驚起上嚟嗰件十字形嘅袍咧跌埋落嚟添啊！大件事啦，哇！咁樣即刻有料到。哇！我真係有料到啊！驚。跟住之後我話咁你點啊？咁我梗係走啦。你冇同佢着翻啊？咁講。佢話我同你上去之後想睇多次就睇下。諗住你喺出面等我，喺裏面同佢着翻件衫咋，即係你喺度我冇咁驚咋，但係我唔係喎，見你好快入嚟，已經着咗啦。哇，勁喎呢個！嗱，已經着咗，我都有冇人中間有居入去先？係啦，我就諗住有機會有冇鎖匙？有其他有行家都有，係咯，都會噶嘛。咁我諗都唔會同佢着衫啩。着嘅意思係佢掛翻上去咯，掛翻個衣架嗰度係嘛？十字形噶嘛，嗰個係即係好似稻草人咁噶嘛，唔係衣架係陣嚟噶。陣嚟嘅。掛衣架容乜易啫？咁掛上去，佢係直情即係佢哋形容係稻草人咁啦。我係冇入過嗰個。佢相隔幾耐咧？嗰段時間同一日嚟嘅啫。即係相隔幾多？或者5小時、6小時定？我諗冇啊，冇咁耐添。時間係幾耐咗？即係可能係10零20分鐘嘅。我哋跑落嚟咁啊唔止，我諗唔止，因為佢要翻去我哋公司，跟住再上翻去，起碼20分鐘啦。大半個鐘。咁如果你話20分鐘，即係話可能有第二個 agent 入咗去，就算係都唔會同佢着衫啩，同埋我諗行家都應該知唔開得，都知道唔開得嗰個衣櫃噶啦。咁我話我見你冇嘢噶喎，出嚟嗰陣，佢其實佢好驚啊。佢話等 lift 嗰度咧，我咪話即係佢未開嗰個箱啊，即係諗住一下個塞噶，咪滴答啦，跟住依次序識嘅，我咪跑樓梯嘅。原來佢唔係話企喺個 lift 度等我，係佢隻腳唔知做乜唔喐得啊。記得喺6樓嗰度驚啦就係。我睇佢個樣係冇嘢噶，我睇佢樣樣，但係佢諗住話我咁辛苦，我經歷得咁辛苦，驚個仔又驚到死，都做唔到咪嬲咯，咪咩咯。咁好啦，講完俾我聽之後咧，咁
雖然係着翻啫，但係我都要同業主講我話即係我喺度諗，業主就追我啊嘛，話個客點啊，但係我先同我講咗咁樣，咁我都要複述翻俾佢聽，我都諗住唔做啊，我即係我自己同自己決定啊，唔做，亦都同我先講唔做，佢話佢都唔想再跟啊，因為佢唔想再同嗰個單位有咩關係，咁我就同業主講，我一五一十話晒俾佢聽。佢話原來你喐過咁講，我話係老實講，你有冇上過去啊？佢話我冇，佢係唔喐得嘅嗰啲嘢，佢連我都鬧埋，跟住算啦，你既然都同我反咗面啊，仲啱添，對我嚟講仲啱。算啦，以後唔幫你跟，唔使做啦。係啊，咁跟住即係叫做係結咗局噶啦，咁但係真係好驚。喂，但係又真係好怪咯！你賣間屋出去，咁你嗰啲嘢唔掂得，咁你想點啫？咁你下家入嚟住嘅時候都會掂噶，咁你想點？係啦，我就想答翻你呢個問題。好，嗰陣時你咪講過嘅話但我去睇樓乜都開嘅喎，咁我真係會開嘅喎。我嗰陣時想答你噶啦，其實佢擺一陣啊嘛，你唔喐得噶嘛。如果你又成交，咁咪梗係搞掂佢啦。即係驗咯。唔係你收樓一定冇咗噶啦。係咪？即係佢會自己搞。未賣到嘛？咁未賣到，佢就壓住佢先咯。你都要俾人入去睇㗎，壓住佢先。點知如果你破咗個陣，有咩事發生啊？係咪就賣唔出啊，或者咁樣佢驚住。即係你成交咗佢梗係整翻好啦，係咪先？一定會。咁但係你問題就話你有嚿嘢咁樣俾人見到說話，你好難成交㗎喎。唔係，所以咪要吩咐啲經紀唔好開衣櫃咯。其實好難，你會唔會你睇樓你會唔會乜都會開晒，乜都開啦。鎖咗咪得咯？除非真係水箱都揭起嚟睇下，真係會喎。其實如果唔俾客睇，好多方法嘅，例如鎖咗佢啦，又或者係如果客覺得覺得奇怪，咦咩啊？係啦，未成交，可能業主有啲係啊，業主仲擺咗啲私人物嗱咁講我都接受到，咁講接受到，已經得噶啦，你自然啲就得噶啦。就係因為佢自己喺嗰度養鬼仔，而唔係死個人，所以其實查冊啊咩都睇唔到嘅。你有冇同佢傾下偈？其實佢做乜要養鬼仔？即係佢嘅興趣嚟嘅，嗜好嚟嘅。咁生意唔係咁好咯。佢自己講嘅，佢自己爆出嚟嘅，即係我都冇八卦啦。五鬼運財啊，係啦，咩都可以有。我淨係見到成地公仔打隻隨棍上馬，話俾佢聽叫佢執佢啫嘛。佢都跟住自己講。佢要擺個形象喺度噶嘛，要嘅。佢有講過話作法嘅時候，佢真係好驚咯。冇下眼劇走噶。如果唔係都唔會咁亂啦。係啊。喂，到而家係點樣話間屋？唔記得咗，都有人住咯，好似係嘛？我睇翻啲網友寫話有人係咯，但係我又冇問我先，佢就仲放緊喎。仲放緊，就唔知會唔會係而家呢？係啦，或者再放咧。唔出奇啊！佢有權都咁耐啦，或者唔知喎，住咗入去又冇感應到，或者成又唔信呢啲，或者其他宗教喎。唔係，或者可能佢養所有嗰啲鬼仔係跟翻佢走咧。係啊，可能佢自己黑仔啫。係啦，或者咁樣啦。或者係都未定。係啊，即係佢會懂得去請翻佢哋走咁樣，或者唔知嗰啲就唔係啦，好難講。佢嗰陣時放盤咧，見到地下咁亂，即係好初期嗰陣時咧，我諗佢都真係諗住，真係有咁遠走咁遠嗰隻噶啦。如果唔係，佢都唔會第二日落嚟話你哋快啲搞掂佢啦，平啲咪得咯。我唔想去噶啦。咁樣佢講過，佢自己都唔想去。佢話我唔會再上嘅，好危險啊！佢咁講。好危險添，真係講到。因為我另外一個同事同佢講話有客啱啊嘛，咁跟住佢落埋嚟，以為真係買到。咁佢話叫我哋快啲搞掂佢。係啊。咁啊，叫成件事啊，打幾個局咯。呢一間所謂打幾局噶啦，係嘛，養鬼仔嘅屋咁樣啊。對於我嗰段時間係第二局咯，係咯。我想回應翻呢5樓嘅單位咧，我講過話嗰個業主收咗幾次訂，又賣唔到嘅。咁其實咧中途就有啲嘢嘅，或者而家講呢個時間，嗰間屋好得意噶 ，exactly 佢樓下間屋係吉到一間乜嘢都冇嘅，但係有一張好舊式嘅寫字台咧，就擺正喺一個廳中間嘅。每次睇完樓咧，我哋都要拱翻埋角，即係即係每次睇樓之前帶客上去睇之前都要拱埋角落頭，送咗個客走啦，上翻去將嗰個寫字台去翻中間。點解要咁樣？個業主交代要求係咁樣，要求係咁。咁有冇原因啊？我諗關6樓事咯。關6樓事？我諗關6樓事。咩事咧？總言之佢咁嘅要求咯，我哋上去啦，我仲試過有一次坐喺嗰張台嗰度，即係 preview 嘅時候坐喺張台同另外一個同事話，即係研究點解咁凍啊呢度咁樣咯。走嘅時候，我同事同我講佢話，喂，我哋拱翻埋去先啦咁講。唔係拱翻開嚟，你試下坐下中間有咩 feel 咁，我冇咩 feel 喎，咁樣咯。就佢有咩 feel？佢話即係我嗰個同事咧，另外一個嚟噶，佢話見過有人同我一齊坐喺隔籬，即係我坐喺度嘅時候，我冇 feel，
好似又冇但係就好奇怪，點解張台要擺翻中間咯？個陣嚟嘅係啦我諗又係有呢啲嘢陣咯，即係各施各派，我真係唔知咩陣。哇！即係嗰等樓吓，即係都咁鬼怪。即係啲朋友原來即係住開嗰度，我唔知係咪啊，或者係雙啊嗰等樓係咪有啲風水問題咧？佢哋一定要擺啲咁嘅陣咧，會唔會咁樣成等個局係唔好嘅？我唔知會唔會咧？我又唔係唔舒服喎，去嗰度都有冇 OK 事嘅嘅喎。唔通嗰啲地產嗰啲咩等符嗰啲又係嗰啲問題？唔係啩？佢哋冇路做呢啲咁大。或者工程喎冇做過咧？可能係，啊我真係。嗱，5樓同6樓嗰個直情係同一方位係啦，咯我諗都係應該6樓有時影響到5樓都搬啊，跟住都放盤。咁我咪話佢叫我收個客多啲訂咧。其實我嗰時我唔會話特登去查呢個單位有咩事嘅，就係因為撻訂我先正知道原來我係第3個。咁樣咯。佢知道6樓有事先過我添啊！而家諗翻起，如果唔係佢都唔會話我咪叫你收多啲訂。咁樣咯。OK，好嗱，我哋先。